大家好，好耐冇見啦，好耐冇出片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啲 Figma 入面成日用到嘅 shortcut 啦。通常用一個軟件，如果好想好快速咁樣擺脫新手嘅話，最好嘅方法就係學唔同嘅 shortcut，唔同嘅快捷鍵。所以今日就同大家整理咗大約7到8個，我唔記得咗啦，7到8個啦，成日用嘅一啲 Figma shortcut。呢一啲嘅 shortcut 都係我喺日常生活嘅工作中啦，都係重複咁樣去用嘅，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喺製作呢一條片之前，我都試過用 ChatGPT 去問一問究竟有啲咩最常見嘅 shortcut， 但係佢俾到我嘅答案暫時都唔係話太有用。暫時呢類型嘅資訊都係靠大家工作上慢慢累積咁樣去領悟翻嚟。至於唔同嘅 AI 技術點樣可以幫我哋設計上更加快速呢？呢啲就留翻之後有機會再講啦。我近排都好沉迷喺呢類型嘅技術上面，但係事不宜遲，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 shortcut， 咁我哋就開始啦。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 shortcut 咧，就係 Auto Layout Shift 再加 A。好多時候我都會用呢一個嘅 shortcut 去嘗試做一啲類似 label 嘅一啲 component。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識得根據形狀嘅大細去自動拉長或者縮短，就好似咁樣。當我哋打字嘅時候，佢就會自動識得跟翻呢一個框框嘅形狀去縮細，甚至當你去排列嘅時候，佢都會自動咁樣保持翻一個中間嘅距離。如果想做到呢一個效果，係非常之簡單，我哋只需要去加一個字。例如而家我哋就有一個 button 啦，咁我哋只要撳 Shift 再加 A， 你就會見到佢自動套入咗一個框框喺上面。呢個時候，當我哋將框框嘅屬性去變一變，例如加翻個底色啦，同埋加翻一個圓角啦，再轉一轉佢嘅顏色等等，咁我哋就會多咗一個咁樣嘅自動框框啦。咁呢一個嘅元素，你就會見到佢可以有自動拉長縮短嘅效果。另外最常見嘅用法就係自動排列啦。我哋只需要將佢去排，例如由左到右咁樣啦，1、2、3，咁我哋都可以撳 Shift 再加 A， 佢就會自動排咗佢哋嘅距離啦，保持翻一致。咁我哋仲可以喺右邊嘅欄位去選擇翻距離，做翻一啲微調同埋修改。我哋可以向左右咁樣排又得啦，向上下咁樣排都得。對翻左，對翻中間，對翻右，呢啲我哋都可以喺右邊嘅欄位去選擇翻嘅。呢個時候，只要我哋喺框框嘅入面去貼上任何嘅元素啦，又或者我哋將佢成個拉翻入呢個框框，拉翻入呢個框框，拉翻入呢個框框，或者我哋剪低再貼，咁大家可以見到佢都係保持翻一個12嘅距離嘅。呢度都順帶一提啦，做翻一個 UI 設計師嘅時候，好多時候唔同嘅元素，我哋最好都係喺4嘅倍數，比較少會處理一啲單數，例如11啊、13等等。跟住我哋就去到第2個嘅 shortcut 啦。咁呢一個 shortcut 就係一個 search bar 啦。如果你有用開 MacBook 嘅話，佢都比較似 MacBook 入面嘅 Spotlight 嗰種嘅 search bar。咁 Figma 自己都有一個嘅。咁佢就係咁樣噶啦。咁呢個樣呢，點樣嗌佢出嚟呢？就係我哋只要撳翻 Command 再加斜斜。例如我成日用嘅可能係 Image 嘅 Tracer 啦，又或者係一啲 plugin， 例如 Sorter 啦，去排翻唔同嘅次序啦。又或者我哋成日要用嚟排頁數嘅 Paginate 啦等等，呢一類型嘅 plugin 都可以直接喺個 shortcut 入面去嗌佢出嚟。至於有啲咩嘅插件係我成日用嘅呢，呢樣就可以留翻有機會再分享啦。去到第3個 shortcut 就係一個 copy style 嘅 shortcut。呢一個嘅方便程度，我覺得
簡直係100分。好多時候我哋都需要喺一個畫面 UI 上面去放一啲嘅圖片啦，但係如果我哋唔想每一次都 copy 嗰張圖片，又或者重新再去 upload 翻嗰張圖片嘅話，好多時候我都會直接用 copy style 嘅方法去將一張圖片移去另一個圖片嗰度，就好似咁樣，我將左邊一張圖 copy， 然後再貼去第二張圖，咁你就會見到佢已經貼咗去另一邊啦。同樣嘅道理都可以適用喺任何嘅 pattern 啦，或者顏色啦，甚至係文字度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可以好快咁樣將圖片同圖片之間去轉換，又或者喺顏色同埋圖片間轉換，又或者將顏色貼落去圖片或者文字嗰度，貼上就係好似平時 Ctrl C 咁樣，你只要 Option Command C， 然後貼上呢就係 Option Command V， 同你平時 copy 嘅 paste 係一模一樣嘅，係咪好方便呢？落到下一個嘅 shortcut 啦，呢個就係 copy as PNG 嘅，呢一個都係我成日偷懶用嘅一個 shortcut 啦。佢嘅啟動方法呢，就係撳 Shift Command C。例如呢度呢，大家會見到有一張圖同埋一個背景有框框嘅。咁如果我想將呢一張圖喺唔使 export 嘅情況之下變成一張 PNG， 一張透明底嘅框框圖，然後我就可以將佢貼喺例如 WhatsApp 入面啦，我想貼喺 PowerPoint 入面啦，我想貼喺 Keynote 啊、Slack 啊，任何地方可能 for preview 嘅作用，甚至去貼去 Canva、Photoshop 等等，再做其他嘅設計工作嘅時候，我就可以用一個 copy as PNG 嘅方法去慳翻 export 嘅一啲時間。用嘅方法好簡單啦，我只需要去同時選擇晒兩個元素，任何元素，然後呢就撳 Shift Command C， 咁大家就見到呢度會出現咗一個 tooltip 啦，叫 Copy as PNG。呢個時候佢已經儲存咗喺我哋嘅點樣講呢，剪貼簿入面一個 clipboard 嘅入面啦。咁我哋就可以撳 Command V， 大家就會見到佢其實就會作為一張 PNG image 嘅元素出現咗喺任何你貼出嚟嘅地方噶啦。呢個時候大家可能就會問，點解佢咁 blur 咁朦嘅呢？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我 copy 緊嘅時候，呢一個元素係116乘116，佢係相對比較細嘅，所以佢貼出嚟嘅效果都會比較細啦。但相反嘅道理，同樣嘅道理啦，只要我哋將佢 copy 嘅時候嗰個大細係保持翻大嘅，即係可能佢已經去到1000，然後你再 copy as PNG 嘅時候，佢出嚟嘅效果就會係清楚噶啦。如果想用傳統嘅方法去 export 圖片呢，大家都可以喺右邊呢一個 panel 嗰度揾到翻 export 嘅一啲操作。例如我哋只要將一個元素去 group 埋一齊啦，Command G 去 group 埋一嚿啦，然後你中意改名又得，你唔中意改名就之後 export 咗再改名都冇問題。只要我哋撳 export 啦，揀翻你係想幾多倍啦，甚至係你想規定佢係2000闊嘅，2000 pixel 闊 ，PNG、JPEG、SVG、PDF， 你就可以再撳 export， 就可以得到你嗰張圖片儲存翻喺你想要嘅 folder 入面噶啦。然後再落到下一個 shortcut 呢，呢一個就係 alignment 一啲對齊嘅功能。正常嘅對齊功能呢，大家可以喺右上去揾到啦。你會見到對齊左邊、中間、右邊、上面、中間等等。點解話呢個係我成日用嘅 shortcut 呢？因為好多時候做 UI 啦，我哋都會做好多喺對齊左邊嘅一啲畫面。我自己就比較中意一個個 component 去一個空白嘅地方位置齊完啦。咁可能散收收，跟住將佢 copy 幾個咁樣嘅。咁呢個時候呢，我就會稍微將佢排成一行咁樣啦。然後我哋再撳 Option A， 你就見到佢已經對齊咗去左邊噶啦。咁呢個時候佢就會出現咗一個咁嘅公仔啦，就方便你唔使喺呢邊再揀啦。如果揀完之後呢，佢就會自動分翻好嗰個中間距離噶啦。大家都可以喺右邊再揀翻啦，好似啱啱咁講，呢個最好係4嘅倍數12，千祈唔好俾我見到11、13、17，係啦。
就係咁樣。我哋再去落下一個，下一個呢就係畫線啦。咁你可能問點解畫線我都要講呢？咁因為畫線係一個經常會用到嘅一個元素啦。Figma 入面畫線嘅方法有好多種，準確啲嚟講，畫底線嘅方法有好多種。當我哋成日要做唔同嘅表格，或者區分翻唔同 section 嘅內容嘅時候，都需要靠線條去喺視覺上做一個分割。通常第一個畫線嘅方法好簡單啦，就係我哋只要撳 L， 佢就會變成咗一個畫線嘅工具 line 咁樣啦。咁大家只要拖係啦，撳住滑鼠拖啦。咁如果你想佢好直嘅話，你撳住 Shift 啦，就會畫到線。時候畫線呢，我哋就可以揀翻佢一個顏色啦，揀翻一個粗度啦。一好似比較粗咁，我哋可能揀0.25啊、0.5等等。咁再用翻我哋啱啱講嘅一啲教學咧，我哋可以用翻 Auto Layout 嘅方法，佢就會自動咁樣可以排成你想要嘅距離嘅一個線嘅組合啦。應該係最簡單嘅方法。喺中間我哋都可以加文字啊、加嘢啦等等啦。我拎走一個圈。咁第二個呢，執一執位先。咁第二個畫線嘅方法呢，就係用一個底線 stroke 嘅方法去做嘅。呢個方法係比較近期啦，我都唔記得咗第幾期嘅 Figma 更新入面出現過。佢嘅做法呢，就係而家嘅線係可以俾你揀喺上面、下面、左邊、右邊出現，定係你自己去 customize 成件事嘅。佢嘅方法就係你自己可以 customize 究竟呢個線係喺邊度出現啦。咁點樣可以有呢個效果呢？同埋點解要咁做呢？個原因同 Auto Layout 嘅原則有少少類似。就係當你用 Auto Layout 同底線嘅方法嘅時候，條線呢係會跟住你個字拉長或者縮短嘅。呢一個都係非常方便嘅功能啦。例如1、2、3、4、5係啦，大家會見到佢係跟住嗰個文字去拉長縮短嘅。做嘅方法同我第一個教嘅差唔多，只要大家準備一個文字啦，1、2、3。然後再撳 Auto Layout 或者你畫個框俾佢啦，再揀 Auto Layout， 然後再喺呢邊揀翻佢會有嗰個外框 stroke 嘅，揀翻個顏色，然後喺呢一度你會見到佢可以自定你想喺上下左右，咁呢度就會揀下面 bottom， 咁呢一個線就會出現咗啦。你可以見到佢係跟住個框去喐嘅。如果你想佢跟住個文字喐呢，你 make sure 佢呢一度係寫住 hub content， 即係包住嗰個入面嘅文字，包住入面嗰個內容，佢就可以識得跟翻呢個文字嘅大細去改變啦。然後再去到第三種方法啦，佢同第二種方法好似，係一個舊版啦，我會講。喺未出呢一個咁開心嘅功能之前呢，我哋係需要用一個 drop shadow 嘅方法去做底線嘅。我哋今日有個框啦，又係我哋會揀 effect drop shadow 一個陰影，然後將呢啲 blur 整走變做0，然後 Y 邊咧揀1，然後再揀翻顏色。再去揀翻個透明度，咁大家就會見到條底線出嚟啦。咁呢一個就唔係純粹嘅線啦，大家都會見到佢係框再加線嘅。就大家可以跟翻唔同嘅情況去揀翻自己適用嘅方法啦。好，跟住我哋再落呢，就係一個叫 K 一個 Scale， 都係一個比較新嘅功能啦。應該出咗一段時間，之前嘅方法我可能就要每次都將佢 export 做 PNG 啦，再放大縮細，但係咁樣就會失去咗佢入面可以編輯元素嘅一個功能。K 嘅好處呢，就係
當佢放大縮細之後呢，佢可以編輯嘅一個功能係仲喺度嘅。所以例如呢度有一個框啦，平時啲 UI 唔會咁細嘅。咁我哋撳 K， 你就會見到右邊嗰個 panel 出現咗一個 scale 嘅 section 啦。呢個時候我哋再將佢放大縮細，輕機。Tomorrow。呢個時候再將佢放大縮細，你就會見到佢個倍數喺度變緊啦。又或者你可以手動，例如我要將佢做200，再 Enter 啦。又或者我想做1200啦，咁佢都可以變嘅，係啦。咁啟動 K 嘅情況之下咧，大家就會見到佢會係一個好奇怪嘅狀態，因為呢個模式係俾我哋想做一啲 responsive 嘅 UI 嘅情況下，如果我哋將每樣元素都 set 得好好嘅時候，佢係識得自動去對齊變形嘅。但係我哋冇 set 啦，一個框，所以大家會見到啲嘢係走晒形嘅。如果我哋開住 K 嘅 scale 模式去改呢，佢就可以保持翻入面所有嘅大細啦。但係相對入面嘅元素咧，都會出現好奇怪嘅數字啦，例如呢啲小數點4.83，大家就要睇情況下斟酌使用啦。咁喺啲咩情況下我會成日用呢個功能呢？就係當我喺 Figma 入面畫好咗一啲嘢，我又想將佢放喺一個 PowerPoint 入面，但係佢又太大，但我又想 keep 翻嗰個畫面嘅編輯嘅一個特性，咁我就會用呢個功能。又或者我畫咗啲好大幅嘅嘢，但我又想將佢縮翻細，又例如話將啲 map 嘅時候，佢可能好大啦，又或者好細啦，我又想將佢放喺 A3 啊、A4 啊或者 A0 等等嘅 size 入面 print 出嚟嘅時候，我就需要用到呢一個功能啦。想當年呢，我哋係會用一啲 plugin 去做到啦，但係而家唔使啦，因為 Figma 已經內置咗呢個功能，係咪好開心呢？我哋終於去到最尾啦！最尾嘅一個 plugin 呢，就係又唔係 plugin，係一啲日常嘅習慣，例如我哋會喺右邊去直接打返顏色曲啦。我哋係唔需要6個 number， 例如 FFFFF 咁樣打足6個咁樣嘅，都好似唔夠6個。咁嗰個情況係我哋只要打頭2個數字，例如 FF 啦、00啦、CC 啦，呢啲最成日用嘅顏色啦，就可以搞掂噶啦。當然，如果佢6個字都唔同嘅話，咁嗰種就要自己打啦，或者自己再去調校啦。但係我哋成日用嘅一啲黑白灰，基本上都可以就咁打頭2個英文字母就可以搞掂啦。當然最好嘅方式就係你入面已經有個設定好嘅 design system， 佢嘅顏色可以喺入面直接去用啦。而另外一個小技巧呢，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可能好多人都知，就係我哋可以直接喺 panel 入面去計數嘅，我哋唔使另外再開計數機啦。例如我哋今日呢一個框框，一個正方形係需要有4倍嘅闊度啦，咁我哋可以直接喺邊打乘4。因為我哋呢度就鎖咗，佢會跟 proportion 去改啦，跟翻個比例去改。咁當我哋識咗嘅時候，我哋係可以都係就咁喺度計下數啊、除翻啊、乘翻啊。咁大家好懶又唔想開計數機嘅時候，就可以喺入面直接去計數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希望呢啲嘅 shortcut 都可以幫大家，令到大家對 Figma 有更加多嘅認識啦。特別係啱啱用 Figma 嘅新手，你哋都可以進步神速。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都希望你可以支持，可能撳個 like 啦。因為我發現整廣東話嘅片係幾難嘅，每一次上字幕嘅時候都會覺得好崩潰。後嘅一個小 update 就係我近排喺4個月做緊一個，而緊自己係一個 digital nomad 或者一個純粹想喺歐洲遊蕩下、休息下、做下自己嘢嘅一個階段啦。不過都就嚟要返香港啦。
而近排嘅設計世界都好有趣啦，越嚟越多嘅工具我哋可以好好咁樣利用，特別係多咗例如 Midjourney 啊、ChatGPT 啊、Photoshop 入面已經內置 AI 等等嘅一啲超級強大嘅工具。我相信未來去做設計係會更加多嘅可能性啦，同埋更加快捷同更加好玩嘅。如果對於類型嘅影片有興趣，都歡迎你去 subscribe 啦。當我每一次見到自己嗰個訂閱數慢慢咁樣上升嘅時候，都覺得好神奇。但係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咁今日嘅片就到呢一度啦，有機會再見啦，拜拜。